佢會將所有嘅即係佢嘅裝修標準咧係會公示出嚟，包括合同嘅簽約嘅文件咧，全部都有寫清楚晒我哋嘅呢一個品牌。其實咧，每一個人嘅買樓嘅需求咧係唔同嘅。咁有啲人咧係買嚟退休間中，即係上嚟食下嘢啊、度下假嘅，可能佢買翻間總價唔係太高嘅單位，佢都係可以 OK 可以接受嘅。咁啊，似有啲人咧係追求於品質生活嘅，咁佢要一個樓宇質素好嘅，要一個戶型 OK 嘅，同埋要對發展商咧亦都係有一定性嘅要求嘅。嗱，佢嘅呢度嘅瓷磚咧，全部都係有做埋呢一個美縫嘅工藝嘅。咁啊，呢度咧大家可以睇到馬可波羅嘅一個瓷磚啦。咁啊，呢個廚房咧亦都係我覺得呢個戶型最大嘅加分項。呢個客廳嚟講咧，6.6米嘅開積咧，嗱呢邊嘅主露台咧係向翻我哋嘅呢一個南向啦。咁嗱，同埋咧整個客廳嚟講咧，其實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而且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即係大飄台喺呢度。呢個飄台咧都有成3.6米嘅。呢個戶型咧，目前咧拉士咧剩翻得2套嘅啫。第三個方式咧就係坐我哋呢個愛心樓巴，門口咧呢度咧都有愛心樓巴啦，一日咧係有幾個班次咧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嘅呢一個深圳嘅關口嘅。OK， 咁而家嚟到咗我哋而家咧嘅示範單位呢一座啦。咁呢一度咧係1號樓下。咁而家咧目前咧賣緊咧亦都有啲1號樓嘅呢一個尾貨啦，同埋而家咧亦都加推咗我哋呢個2號樓嘅。咁其實咧而家星河咧賣緊嘅職位咧非常之簡單㗎，就係而家面前望到嘅呢一個圖紙嘅所有嘅職數啦。94平方咧係做到3房2廁嘅。咁呢個咧係屬於向花園嘅。咁其實咧按照翻整個星河單體嚟講嘅話咧，到時叫剪接師咧鋪上去我哋嘅呢一個位啦。咁而家呢1號樓咧主要咧都係望花園，圍住94個職嘅3房2廁啦。咁仲有咧就係目前咧貨量最多嘅，因為而家1座同埋2座咧都係有我哋呢個118個職嘅南北對流嘅單位。咁呢個戶型咧係有2個版本嘅，一個咧係南北對流嘅雙露台，一個咧係有我哋嘅呢一個咧左北向南向內圓嘅。咁相對嚟講咧，01同埋022座嘅會稍微會單價會貴少少啦。咁131咧呢個咧係屬於一個樹廳嚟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好多深圳朋友咧中意嘅程度咧係最高嘅，亦都係銷量非常之好嘅。咁仲有一個129嘅橫廳啦。咁1號樓而家咧剩翻拉士2套嘅，因為佢係橫廳單位，客廳開積咧有成6.6米嘅。咁我哋咧先開始之前咧，同大家咧介紹下星河啦嚇。咁其實咧星河單體嘅呢個樓盤咧，其實咧喺惠陽區嚟講咧，從2011年正式開發啦。咁目前咧已經係有14、15年嘅一個時間㗎啦。咁而家咧係最後嘅一期收官之作。咁我哋咧今日咧嚟到翻呢一度嘅話咧，先同大家咧介紹下佢嘅項目嘅用料啦。其實咧星河有一點咧，我比較佩服嘅嘢係佢會將所有嘅即係佢嘅裝修標準咧係會公示出嚟，包括合同嘅簽約嘅文件咧，全部都有寫清楚晒我哋嘅呢一個品牌。譬如話佢嘅門鎖啦 Panasonic 嘅，包括佢嘅地磚咧都係馬可波羅嘅，咁亦都有用咗一線嘅品牌嘅立邦嘅乳膠漆啦。大家而家見到咧落住雨
聽到咣咣聲咧，其實個工地咧都係施緊工嘅喎，唔會話出現大家講嘅狀況話買樓花咧會唔會唔穩陣啊？萬一發展商收咗錢佢唔喐水點算啊？嗱，樓上仲咣咣咣咁樣施緊工嘅。咁我哋而家咧睇嘅呢個單位咧係南北對流嘅雙露台，而家咧2號樓加推嘅一個118平。咁呢個118平嘅話咧，其實咧佢可以做到咧客廳開積咧，其實係有成3.8米嘅。咁其實咧佢嘅兩邊嘅露台嚟講咧，其實咧真係非常之正啊，因為佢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嘅狀態啦。咁其實如果你客廳想要改做橫廳咧，佢門口呢間房間咧都係可以駁嘅喎。咁嗱。呢一個咧戶型咧118平咧，佢喺一座呢度咧，佢都係同大家咧望到嘅感覺咧，其實咧係一樣嘅。如果係2座咧，就係03同埋04啦嚇。咁嗱，大家睇下嗱呢個門口呢度咧，其實咧佢係都算獨門獨戶噶啦。咁呢度咧有個轉彎位啦嚇，有個轉彎位。咁入門咧呢度係有一個採光嘅窗嘅。咁嗱。門鎖啊、門啊呢啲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入到嚟呢度咧，佢嘅呢度咧天花咧感應燈呢啲咧都係雷士嘅燈具啦，同埋收納嘅呢啲櫃啦，全部咧亦都係有嘅啊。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其實咧國內咧好少咧發展商咧佢會配埋歐派嘅一個即係收納嘅呢啲玄關櫃俾你嘅，呢個咧都係一線品牌嘅。咁入到嚟咧，其實咧呢個牆咧可以駁嘅。咁之前咧有客戶咧一直咧佢會問我嘅一個問題咧，就會話呢個客廳嚟講咧，其實咧係唔夠大嘅，因為香港人中意橫廳啊嘛。咁呢個戶型咧，除咗可以做橫廳之餘咧，可以做翻個南北對流，因為佢雙邊都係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同埋咧，佢嘅房間嚟講咧，其實咧係越嚟越細嘅。咁118平方咧可以做到4房，唔到120平做4房嚟講，真係算係非常之高嘅一個實用率噶啦。咁兩邊放埋床頭櫃之餘咧，呢邊咧仲可以做翻一個 L 型嘅嗰種書櫃台啦，或者可以做翻一個即係到頂嘅挨住啲埲牆嘅一個即係佢嘅呢個衣櫃位。咁上面呢度咧，其實咧你後期可以預留翻啲做燈底嘅空間嘅吓。咁呢度咧亦都係擺到咗3邊落床，佢嘅床嘅 size 咧唔會話因為118平佢會做晒啲個房間，咁佢個床起碼你係擺到正常嘅 size 嘅。太嘈啦，我關翻個門先。嗱，關翻門嘅空間咧入嚟咧，其實咧大家咧係可以感受到，其實咧以往嘅星河開發嘅舊區嚟講咧，譬如話 V 區啊。V2區啊，其實以前個老業主應該好多都知道呢個積咧好相似140平嘅嗰個積。咁140平咧，而家目前二手賣緊咧好多都係毛坯嚟噶，基本上都要賣到成180幾萬到190幾萬，差唔多接近200萬噶啦。咁而家呢個單位咧帶埋精裝修。全部咧都係新嘅。咁呢度咧唯一一個唔好咧就係2027年嘅4月份咧先至交樓，2027年嘅3月底4月啊嘛。咁其實咧你買呢度咧就可能就係要等嘅一個時間問題啦吓。咁我哋咧行翻出嚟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南北對流嘅呢一個雙露台啊。而家咧睇緊嘅視野咧係1號樓嘅啊。咁1號樓咧，因為而家企住喺3樓嘅一個空間啦吓，咁出嚟翻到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咧佢預留咗咧，你可以做翻我哋呢個衣櫃位啊，即係陽台櫃嘅位置，而且佢呢度嘅開積咧，其實咧係有成接近咧，佢嘅位咧係有成1.8米嘅，咁其實你嘅呢一個露台嚟講咧，其實咧係唔算細噶啦吓，真係咧。落雨咧，你都起碼見到個地盤咧係喐緊嘅。我相信呢個咧亦都對於購房者嚟講咧有更大嘅一個信心啊！嗱，佢嘅呢度嘅瓷磚咧，全部都係有做埋呢一個美鳳嘅工藝嘅。咁呢度咧，大家可以睇到馬可波羅嘅一個瓷磚啦。咁呢個廚房咧，亦都係我覺得呢個戶型最大嘅加分項。咁雪櫃嘅預留位啦，你可以做翻一個咧。185 cm 嘅超大嘅雙門雪櫃，你嘅呢一個雪櫃嚟講咧，擺個2.3米高嘅都 OK 喎，因為佢嘅兩邊咧呢啲燈掣位啊、插座位啊都係有嘅，同埋咧
呢邊咧仲有自帶埋我哋呢一個一線品牌嘅呢一個洗碗機嘅。咁其實咧而家國內咧用嘅洗碗機嚟講咧，其實咧無非咧就係老闆啊、方太啊呢啲一線品牌。咁呢個咧都係一線品牌嚟噶。同埋咧，佢呢度咧仲有埋我哋呢一個咧烘乾嘅呢一個功能。咁其實咧平時我哋食完飯嘅時候咧，真係唔使話煩到阿媽去洗碗啦，唔使嘈洗碗嘅問題啦嚇。嗱呢度咧抽油煙機啦，連埋我哋呢一個都係咧交房嘅一個標準嚟嘅。咁嗱呢度咧，其實咧佢呢個吊頂嚟講咧，其實咧都係做有埋多個筒燈嘅。咁呢度咧係個切菜位，咁佢多個筒燈喺呢度咧，其實咧你切菜位個位置係會比較光猛啲啦。而且110平咧，佢如果買03、04嘅，而家2號樓咧係有樓層選擇之餘咧，佢個視線咧亦都會更加之開揚嘅。因為之前咧我哋係有睇過拍嘅嚇。咁呢邊咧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飯台嘅空間。呢個飯台個空間嘅話咧，其實咧做翻個6人位咧都唔會話太逼夾嘅。咁呢邊咧向翻過嚟咧，呢個戶型咧有少少唔好嘅一點咧，我認為咧佢會望到高鐵嘅軌道，即係咧前面呢度咧係會望到呢條高鐵嘅。咁可能咧有高鐵經過嘅時候咧，間唔中會有少少噪音，但係呢度咧起碼個直線距離咧都有個300米以上啦。後邊呢度咧望到嘅呢個位咧就係亞公頂森林公園嘅一個出入口。其實咧之前咧一直有傳咧話變電站一定要喺後邊起嘅時候咧，呢度咧個爭議性咧就非常之大嘅。但係而家咧經過業主個努力咧，政府都話呢個問題要重新去選址吓。咁我哋咧再行翻過嚟咧望翻佢嘅房間。咁呢度咧佢個房間嘅話咧，利用咗一個飄台個位置咧，其實咧係將個書櫃同埋個榻榻米咧係連做一體嘅。咁大家咧亦都可以參考下示範單位嘅設計啦。咁其實110平嚟講咧，喺整個屋苑嚟講咧，其實目前嚟講啦吓，其實佢都係算係同95個積咧佔比嘅戶型係比較多嘅，但係咧南北對流咧係好少嘅。南北對流係比較少啲。之前出咗一推呢個戶型嘅時候咧，其實咧係賣得算係非常之快啦吓。咁我哋咧望翻呢邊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睇睇個景咧，其實咧都係比較開揚嘅。因為佢到時候咧係望翻個花園，望翻個內園嘅。其實咧佢啲房間咧 total 咧都差唔多有成10個平方嘅。再睇埋個洗手間啦。咁然之後咧睇咗個洗手間咧，大家都見到啦。該有嘅乾濕分離毛巾架包括埋我哋嘅呢一個咧防滑磚呢啲咧，其實咧都係做得比較好細節嘅。咁其實咧佢呢個即係沖涼咧嘅時候咧，可以放個面盤咧喺呢度，唔係面盤，呢個叫 BB 盤，可以喺呢度咧同小朋友沖涼，因為佢個空間感會夠大啊嘛。我覺得內地人咧買呢個戶型咧，應該都係睇呢個廁所都夠大。呢度咧行翻過嚟咧就係一個女房啦吓。咁呢間房間嘅話，其實咧唔算話之特別大，但係咧起碼都算係夠用嘅空間。你目測佢嘅話咧，其實咧擺咗一個1.2乘翻1.5嘅床，呢邊咧仲可以做到咧咁闊嘅一個書台。咁如果你話中間一橛做書台，呢一橛咧我哋做翻嗰個書櫃又好，或者做翻衣櫃都好，都 OK 嘅。咁其實似呢啲咁樣設計咧，偷位嚟用嘅幾好嘅。佢呢度咧，全部咧佢個膠標咧，佢係白色嘅乳膠漆啦。好似佢咁樣咧，埋咗啲線咧入去，做咗一個無柱燈嘅設計，其實靚好多嘅。跟住咧，再望翻咧，其實咧留意到118呢個戶型咧，其實唯一一個缺點唔係咁好咧，即係我哋係廣東人啊嘛，咁可能有啲廣東人嚟講咧，對於門口咧有少少歪，可能會覺得係歪門邪道，可能唔係咁中意。但係咧，香港朋友咧應該會對呢個會覺得話一開門你見唔到入邊，可能會私隱性會好啲。同埋第二個咧，可能就會望到翻嗰個高鐵嘅軌道啦。其實呢個戶型咧，暫時性嚟講，我覺得我都可以接受到嘅。同埋佢嘅戶型嘅房間咧，佢唔會係門對門嘅。你退翻出少少，大家可以睇下咧，佢潮州老晒啲門咧，佢全部咧都係佢唔會直衝嘅，佢唔會直衝嘅。唔知大家有冇 feel 到我噏乜？佢啲廁所啲門都係咁啊，佢全部都係錯開歪開少少嘅。主人房嘅套廁，其實佢個主人房嘅套廁咧，每個空間咧其實咧係
啱啱好夠嘅。嗱，你睇下佢正常嘅嗰個洗手台個位啦嚇，咁佢呢個位大概都有成80公分左右啦。咁嗱呢度咧佢全部都係採用嘅一線品牌 Mon 嘅呢個智能座廁啦，同埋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廁所嘅呢一個抽風啦，包括窗啊都會做得會比較大啲嘅。咁佢呢個咧就係兩開式嘅呢一個玻璃趟門啊。其實咧國內咧啲發展商嚟講咧，其實好多唔會同你做乾濕分離，因為同你做乾濕分離咧其實個成本都會更加高啲，但係星河佢都係唔計成本嘅，我覺得佢，因為佢啲裝修都比較靚。睇住望翻咧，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嚇。咁主人房嘅話咧，其實咧佢都係向南嘅。咁其實呢個戶型嘅話咧，唔係兩間，係3間房間，其實咧都係東南或者係西南嘅。咁其實咧到時咧就要睇翻你要揀東定西啦。咁嗱呢邊咧拍住呢個牆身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衣櫃位咧都會做得特別之大嘅嚇。咁嗱，似如果目前咧，如果係揀2號樓嘅話咧，03。或者係04嘅話咧，其實咧貨量會比較多少少啦。咁其實咧03嘅話咧係屬於一個西南朝向嘅，04咧就屬於一個東南朝向嘅。咁而家1號樓咧呢個咧樓層都有，但係咧可能冇咁多高層咧俾大家嚟揀，因為大家咧應該會中意啲山景啊、視線開揚啲嘅。咁嗱，而家咧同大家咧報一報個價錢啦嚇。咁如果似而家目前咧2座嘅118嘅話咧，01同埋02咧係暫時咧唔係着重點推嘅，所以大概個價單嘅話咧係喺13000左右嘅中間樓層。咁我係以一個17樓嚟計嘅，咁首期咧2萬蚊啦。咁嗱最低嘅月供咧30年嚟計咧只需要6300咧就可以擁有噶啦。咁如果係03同04嚟對比嘅話咧，呢兩個戶型咧南北對流啦，反而個總價嚟講咧係會仲要平翻幾萬嘅嚇。咁呢個總價嚟講咧，145萬左右啦上落。大概視乎翻你揀嘅咩樓層咁啊，首期俾2萬蚊起咧，都可以做到呢個最低嘅呢一個首期。月供話咧，大概都係喺6000蚊左右。咁你圍到翻一日咧，都係供翻個200蚊啦。咁其實咧，我哋咧亦都有一個最新嘅618嘅一個一口價嘅呢一個價單表啦。咁呢個價單表嘅話咧，等陣間咧我 send 俾攝影師嚇，send 俾剪輯師，到時候咧 mon 上去俾到大家嚟睇下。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大概嘅介紹咧就係咁樣嘅。如果想要詳細啲嘅價單，想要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咧，都可以私信我嘅吓。咁我哋咧下一個戶型再見。OK， 而家嚟到咗第2個單位呢一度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單位咧，目前咧係銷量賣得最好嘅。咁嗱呢個咧。大家可以望到門口咧一個好大嘅窗台，咁嗱呢度咧行翻過嚟嘅話咧，都係個獨伙嘅。呢一個係一個129平橫廳單位，客廳嘅開積咧達到咗6米6嘅呢個4房單位啦。咁嗱，大家可以望到翻啦，嗱佢嘅呢一個門鎖啦，咁嗰啲咧就唔過多以去介紹啦嚇。咁入門呢度咧亦都係一好大嘅鞋櫃嘅，收納個位置都係一線品牌歐派嘅。咁嗱。佢嘅呢個客廳嚟講咧，6米6嘅開積咧，嗱呢邊嘅主露台咧係向翻我哋嘅呢一個南向啦。咁嗱，同埋咧整個客廳嚟講咧，其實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咁佢呢個房間咧，如果係到時候你唔做房間作為一個書房嘅話咧，呢邊係可以望到翻我哋呢個山景啦。呢邊咧係望翻我哋呢個花園景啦。而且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即係大飄台喺呢度，呢個飄台咧都有成3米6嘅。咁我哋咧可以望到翻咧，其實咧整個星河嚟講，或者係整個惠州嘅市場上嚟講咧，係非常之少有嗰啲130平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橫廳。咁之前咧木馬湖都有呢種職位嘅，亦都係賣得最好嘅128平142平，咁全部都賣晒啦。可能要等木馬湖嗰啲都要等到翻嗰個5期嘅加推。咁嗱。呢個戶型咧，目前咧 last 咧剩翻得2套嘅啫，一個2樓，一個頂樓嚇。嗱呢度咧行翻過嚟咧，先參觀下我哋嘅呢一個廚房，即係大嘅 U 字型啦，大家可以見到嘅。雪櫃位呢度咧亦都係可以預留翻嚟雙門嘅雪櫃嘅。咁頭先咧已經係介紹咗一圈佢個品牌咧，就兜一圈俾大家睇睇嘅。我覺得咧呢個戶型咧，如果後期裝修嘅設計咧，真係可以做翻一個開放式嘅西廚。我有個客咧買咗呢度一間，買咗木馬湖一間。咁我就問佢咧，你後期嘅裝修風格想要點樣？
佢話一間做中式，一間做西式。其實咧兩個風格嚟講咧，其實咧我覺得係你可以按照翻你自己中意嘅嘢去設計啦。但係如果似橫廳嚟講咧，你真係利用率咧係特別高嘅，因為平均咧你喺市面上咧你見到個橫廳咧都會喺個客廳見到個門嘅。咁啊，佢呢度咧起碼咧淨係對一個門嘅啫，連個廁所位咧都係離得會比較遠啲。所以其實咧你喺客廳同朋友傾偈啊，或者喺呢個飯台呢度食飯嘅時候咧，你起碼離個廁所個位置都比較遠啲。咁嗱呢度咧呢一個超大嘅6.6米面寬嘅呢一個大露台咧，先至係人間享受。大家可以睇睇嘅。而家咧落住雨啊，都係施緊工嘅。隔籬呢度咧右手邊咧就係2號樓，2號樓咧而家咧對住我哋呢邊嘅話咧可以望到嘅。呢個2號樓全部 total 咧呢兩個咧就01、02啦，03、04啦吓。咁嗱，再望翻過嚟嘅話咧，呢邊咧就主要對翻個內緣。其實星河單係最後嘅收官之作咧，佢嘅內緣嚟講咧，我覺得係會比較細少少嘅，因為喺咁多期當中嚟講咧，佢呢個屋苑咧，佢個密度係算係會比較高啲啦。咁啊，呢個長露台咧，應該係大家最中意嘅。呢個單位嘅總價嘅話咧，都係喺翻165萬左右嘅啫嚇。跟住咧，再望翻我哋嘅呢一個房間，大家可以睇睇。嗱，佢呢度咧作為一個琴房嘅設計啦，咁如果你真係後期喺呢邊想要揾一個地方辦公嘅，因為呢邊咧係睇到綠油油嘅山景嘅，頂樓嘅話咧應該會望出個視野咧會比較遠啲嚇。跟住再望翻洗手間，其實佢每個廁所咧都會做得會比較大啲呢度咧都可以睇睇嘅咁我哋咧再望翻呢個，其實咧佢每個房間嘅呢一個面寬咧，2間細房咧，同埋3間細房啦，我哋咁講啦，除咗主人房以外，我哋叫細房，都係個面寬咧有3米嘅，所以你擺張榻米咧，你會望到間房咧特別之大嘅。呢度咧睇翻個最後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同樣係向花園景嘅。咁嗱個視線嚟講咧，雖然講唔上眼望得算係好遠，但係咧呢個主人房呢度咧，佢擺到個3邊落床之餘咧，佢呢度個位咧，仲有預留翻你做翻雙便衣櫃位嘅一個空間感。再行翻過嚟咧，呢度咧大家可以望到嘅，就係咧佢呢個窗咧，哇，好正，好大以後咧喺呢架車嘅後路呢度咧都可以直接咧去到翻 C 區嘅嗰個亞公頂森林公園嘅嗰個私家業主出入口拍卡咧就可以入去噶啦。呢個戶型嘅話咧，大致上已經睇完噶啦。總價咧165萬左右啦。目前得翻 last 2個樓層，一個2樓，一個係頂樓嘅1號樓呢度嚇。118咧嗰個咧又唔係呢種橫廳啊嘛，咁2座咧全部都係118嘅。咁嗱，呢個戶型咧月供30年嚟計嘅話，大概個月供咧都係喺翻6800蚊左右嘅啫。咁嗱，呢2個明星戶型嘅話咧，亦都係近期咧銷冠賣得係比較好嘅一個戶型啦嚇。咁我哋咧坐翻低咧，同大家咧即係總結下呢一個樓盤啦嚇。講翻啦，其實咧星河嘅呢一個發展商咧，我覺得對於呢一個房地產嚟講，其實咧應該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大家咧可以望下身後嘅呢一個咧，全國咧係有成超30萬嘅呢一個星河嘅業主啊。呢個咧就係星河嘅老細啦，順佛嘅黃楚龍。咁其實咧星河嘅每一個樓盤嘅話咧，其實咧佢都係即係喺整個惠州區域啦，或者深圳區域嚟講咧，其實咧算係裝修質素同埋佢嘅業主滿意率咧係達到咧係喺即係整個區域嚟講咧，我覺得係排得上名嘅。咁星河控股嘅話咧，從1988年開始咧喺深圳已經係精耕噶啦。咁好多香港朋友嘅話咧，我相信對於星河呢個發展商應該都唔會陌生，因為喺深圳有好多嘅大型商場，譬如話星河嘅 Coco Park Coco City 呢啲。咁其實咧
惠州嚟講咧，星河亦都有好多嘅樓盤。咁星河單體咧，其實咧係作為整個惠州片區咧最早開發嘅樓盤。咁其實咧呢邊咧亦都有咗10幾年嘅一個時間啦。其實佢嘅一個樓盤嘅成熟度啊，包括佢嘅呢一個即係小區個環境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受香港啦同埋深圳朋友嘅中意嘅。我有成交咗好多，即係以前有買開落咧，繼續續買嘅都有。甚至乎有啲業主朋友咧，亦都有介紹朋友俾我買嘅。咁其實咧，我都問過佢哋咧，點解會中意呢度咧？咁首先咧，第一咧，先講優勢啦，就係呢個樓盤確實咧，去到高鐵站咧非常之近嘅，門口咧亦都有我哋呢一個公交車直達到我哋嘅呢一個惠陽高鐵站。咁其實咧呢度咧轉個彎咧，等一個紅綠燈位咧就到啦，揸車咧都唔過10分鐘。咁其實星河單體嘅呢個地理位置嚟講咧，佢去高鐵站近。目前咧惠州嚟講，我哋講得最多嘅一個概念咧就係林森片區。咁其實呢度咧揸車去深圳咧，其實咧都需要1個鐘頭嘅。但係我哋坐高鐵嘅話咧，呢邊咧20零分鐘25蚊嘅票價咧，一日咧係有幾十班嘅呢個高鐵班次咧可以直接去到深圳北嘅。咁你去到深圳北咧，你可以直接轉乘地鐵或者轉乘翻你其他嘅巴士咧，翻到翻關口或者係翻到翻深圳嘅任意嘅區域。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樓盤咧，目前咧亦都係有我哋呢一個公交車咧可以直達到深圳14號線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嘅。咁沙田站嘅話咧，其實咧喺呢度咧過去嘅話，大概揸車程咧係半個鐘嘅。咁其實星河單體呢度咧門口咧就有一個起點站啦。咁包括以後咧 T 區門口咧亦都會 set 翻一個站咧，你可以直接咧喺呢度坐車去到翻我哋嘅呢一個沙田站嘅。咁你後期如果係考慮平價啲嘅交通方式出行嘅話咧，其實呢度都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呢個福田關蓮塘關或者羅湖關啦，坐蓮塘到翻福田過關嘅呢啲粉絲朋友咧，其實咧仲可以考慮另外一個方式嘅話，仲係呢度咧有第3個方式咧，就係坐我哋呢個愛心樓巴。門口咧呢度咧都有愛心樓巴啦，一日咧係有幾個班次咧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嘅呢一個深圳嘅關口嘅。咁其實咧，我覺得交通咧應該係人人都需要嘅一個配套啦。咁其實呢個樓盤嚟講咧，依山而建，背後咧就係亞公頂嘅呢個森林公園啦。咁其實呢個森林公園嚟講嘅話，得閒咧亦都可以去行山爬一爬。咁香港朋友咧應該都平時都有係經常喺深圳爬山或者係香港爬山嘅。咁呢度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情緒價值啦。咁仲有咧就係呢邊咧佢有好大嘅一個體育公園啊。咁佢嘅配套嚟講咧，其實咧係好多即係附近嘅小區屋苑咧係都冇嘅享受嘅一個配套，包括咧呢個屋苑嚟講咧，其實咧佢嘅活躍量咧亦都非常之大啦。定期咧好多業主咧都會喺嗰邊咧即係做 gym 喺嗰邊咧仲係打嗰啲健身網球打嗰啲羽毛球都係好多嘅喺嗰邊組隊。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屋苑嚟講咧，其實咧佢嘅即係好多嘅嘢咧，其實係好多元化、多樣化啲嘅。咁包括咧星河嚟講咧，其實呢個樓盤咧，其實咧我覺得係我哋好多深圳客戶或者係我哋本地嘅人群客戶咧，置換樓最多嘅一個屋苑。因為呢度嘅每個月嘅二手嘅成交量嚟講咧，一個月都可以買到60-70鋪嘅一個成交。但係你要明白喎，呢度嘅屋苑嘅價錢咧真係唔平嘅喎，因為佢嘅呢個尺價咧基本上都要成過千蚊一尺。咁好多嘅似舊啲嘅成交嘅話咧，最平都要成9000幾蚊起。咁你似天瑞南、天瑞北嗰啲可能會平啲，但係嗰啲咧都唔係讀華南師範附屬嘅呢個學校，佢都有成交。所以其實對於呢個屋苑嚟講咧，我覺得個成交佔比都算係大嘅。都講咗咁多優點咧，其實咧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從唔同嘅頻道啦、唔同嘅 channel 啦，都對於呢個樓盤你一定會有一定嘅優勢嘅了解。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樓盤嘅缺點嚟講咧，都要談一談嘅。咁其實咧，對於整個星河嚟講咧，我覺得咧，暫時性嚟講，如果你想要好考慮翻即係安靜程度嚟講咧，可能呢一個屋苑咧，其實咧。佢而家目前賣緊嘅位置咧比較靠近我哋呢個迴旋處，可能咧會有一定嘅噪音嘅影響。咁再加上咧，佢呢度嚟講咧，其實目前咧，因為佢賣緊嘅呢一個戶型嚟講嘅話咧，就
118啊嗰啲會比較多啲。咁你其他嘅戶型嚟講咧，其實樓層嚟講，目前咧可能選擇咧就唔會話太多。咁但係如果似翻急住入住啊，或者係想要即刻買到現樓嘅客戶咧，咁佢呢度咧亦都確實唔係現樓，要等到2027年嘅3到4月咧先至可以交付。咁今年咧5、6座咧，咁呢啲咧今年2025年嘅年底咧就可以直接交樓啦。咁其實嗰啲嚟講咧，大家可能咧就會覺得話仲有幾個月交樓咧，仲會接受啲。咁有啲客戶咧而家對於市場嘅信心啦，對於市場嘅唔穩陣啦，佢都係好驚會買樓花會爛尾啊呢啲狀況啦吓。咁當然啦，呢個咧就要睇翻你自己去衡量，睇翻呢個發展商係未咁信得過，同埋而家啲錢咧全部都係入翻政府嘅一個監管賬戶。咁其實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係目前咧針對翻戶型，針對翻呢個屋苑嚟講咧，其實咧我覺得比較爭少少嘅缺點咧，就係真係你個房間可能會望到個高鐵嘅軌道啦，可能定期咧會有一啲高鐵嘅噪音，同埋咧嗰個118嗰個咧個門口嗰個位咧係有少少歪少少嘅，所以其實咧對於廣東人嚟講咧，我哋比較信風水吓，所以其實咧呢個咧可能係一個缺點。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129個橫廳，但係佢又冇咩樓層感喎。咁佢2樓咧嗰套咧就係而家樓下嘅呢一套係望花園嘅。另外嗰套咧就頂樓，頂樓咧佢係望前面嘅樓景為主，但係咧佢嘅房間景咧全部都係望翻山景嘅，所以各有各嘅好處啦吓。星河嚟講咧，呢個屋苑咧，其實我覺得其實佢嘅俾到我個佔比分咧係非常之高嘅，因為大家都知道魅力經常咧嚟拍攝星河單體啦，咁其實咧呢個樓盤咧，我覺得其實最大嘅缺點咧就係佢個價單高，佢係比較貴啲，可能真係唔係話一定會適合每一位客戶嘅預算範圍。其實咧每一個人嘅買樓嘅需求咧係唔同嘅，咁有啲人咧係買嚟退休間中，即係上嚟食下嘢度下假嘅，可能佢買翻間總價唔係太高嘅單位，佢都係可以 OK 可以接受嘅。咁似有啲人咧係追求於品質生活嘅，咁佢要一個樓宇質素好嘅，要一個戶型 OK 嘅，同埋要對發展商咧亦都係有一定性嘅要求嘅。咁其實不妨咧你可以過嚟睇下星河單體嘅。咁星河單體你而家上車嘅門檻咧都唔係太高，首期咧只需要俾2萬蚊起，最細嘅嗰個95平嘅嗰個戶型咧，大概月供都係5000零蚊。咁如果話你買個129啊、131啊，或者買翻個118啊，都係6000零蚊到翻7000蚊左右嘅一個月供嘅啫。其實呢個月供嚟講唔算太高嘅，你基本上咧你有做嘢吓，咁似我哋按揭嘅條件嚟講嘅話咧，其實咧好簡單嘅。似我哋按揭嘅條件嚟講咧，我哋所需嘅資料咧就身份證啦，大陸人就戶口簿，咁我哋係香港人士咧就回鄉證，咁就有結婚咧就提供婚姻紙啦。咁你需要咧就開翻張嗰個公司嘅收入證明，咁最近嘅6個月嘅銀行嘅月結單啦，同埋我哋夫妻雙方嘅一個流水。咁如果單身咧就唔需要吓。咁同埋咧可以提供下你其他嘅嗰啲，譬如話收租啊、資產啊呢啲咧都可以納入為我哋資產嘅一部分嘅。咁我哋咧買新樓嘅話咧，而家咧似翻呢種單位咧總價唔係太，即係總價嚟講咧，其實咧係屬於係比較高啦。咁其實咧佢而家嘅首期咧其實真係唔係太高嘅，2萬蚊你就可以搞掂啊。2萬蚊以前咧我哋買樓咧係要落幾廿萬嘅首期，即係以前總價咁高嘅樓，而家我覺得呢個首期2萬蚊，你只要努力啲做嘢，1個月嘅人工就夠噶啦吓。我相信2萬蚊1個月嘅人工應該好多香港朋友絕對係可以做得到嘅吓。咁再講翻即係呢一個啦吓。其他樓盤咧賣1萬1左右，單體咧正常應該要賣2萬蚊1平。咁其實咧呢一個廣告咧，我覺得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呢一個咧係我啱啱見到星河最新嘅嗰個廣告啦。星河個品牌對比其他大盤咧，嚟講咧貴1000蚊1平，公立華富貴4500蚊1平。因為喺整個片區嚟講咧，佢嘅呢一個華富學校嘅話咧，其實咧1年嘅學費嚟計嘅話咧，如果按照翻你一個小朋友如果係冇學位嘅冇學區嘅，咁你如果要去到私立學校讀書嘅話咧，正常似我哋木馬湖旁邊嘅嗰個北大培文咧，都要成5萬到6萬蚊1年嘅一個學費。咁其實咧，如果當翻小朋友讀書從小學讀到初中9年嚟計嘅話咧，大概你都要預
預估你俾一個小朋友讀書個學費要成50萬啊！咁嗱，仲有2條高鐵啦，一條咧就係目前已經通車咗嘅一個廈深高鐵啦。廈深高鐵咧係從廈門到翻深圳北嘅，咁途經中間一個站咧就惠陽站。我哋呢度咧25蚊嘅票價，20零分鐘咧就可以到深圳北噶啦，1個鐘頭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香港嘅西九龍，直達嘅100蚊嘅票價，68分鐘。咁仲有咧，2027年咧呢邊咧仲有第2條高鐵咧，就係3站咧，我哋可以去到南山嘅西麗。第一站咧去到我哋呢個坪山站啦，第2站咧去到羅湖北，第3站咧去到西麗嘅。咁其實未來呢條線咧，聽講係以地鐵式營運。咁嗱呢條線路咧據稱咧係最快咧3分鐘咧就有一班車次嘅。咁嗱亦都好多人咧會有猜疑，又會話。咁佢都係高鐵，唔係地鐵，都係需要提前買飛訂飛嘅。咁其實咧，2027年呢條線通車嘅話咧，佢係時速350公里每小時嘅，佢係比而家目前通車咗嘅高鐵咧仲要快嘅。咁具體嘅到時候再講啦吓。咁嗱，湖山資源咧加多500蚊一坪，區域入邊咧非常之少有嘅背山嘅一個樓盤啦，同埋咧佢呢度咧仲有一個豐田水庫，得閒咧可以去爬下山、去釣下魚啊。呢個體育公園啦、Coco 商業啦、社區文化啦、大牌精裝啦，所以其實咧按照星河，如果按照最平嚟講，佢嘅呢一個增值部分都有價值9000蚊一平方，咁佢而家賣13000一平，大概嘅均價嚟計嘅話咧，你都係圍到翻3000蚊嘅毛坯價吓。咁嗱呢個品牌嘅溢價啦，其他嘅溢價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我今日咧見到呢個咧，只不過係想分享俾大家。咁嗱，希望咧大家咧亦都有自己嘅一啲見解啊，亦都可以咧喺評論區呢度咧分析出嚟，同我哋一齊探討下呢個問題都係 OK 嘅。咁如果咧觀眾朋友們對於今日咧介紹過呢個星河單體嘅屋苑咧感興趣嘅話咧，可以掃描我哋屏幕上方有2個 QR code， 一個係 WeChat， 一個係 WhatsApp， 可以約個時間咧，我哋專車接大家咧嚟過嚟睇一睇現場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嗱，今期嘅呢條片咧，我哋簡單介紹呢度。如果需要詳細嘅資料或者需要最新嘅價單嘅話，都可以聯繫美麗噶。咁今期嘅呢條片我哋介紹到，下期見，拜拜。